好，今日又嚟介紹 Aldi Too Good To Go， 睇下有啲咩啦。有一包薯仔，呢個豬肉嘅酥，紅蘿蔔，呢個係蛋嘅酥，有2盒，跟住有一個火腿，呢個係雞波，雞嘅脆波，跟住醬芝士嘅醬，呢度都有2個醬，係啦，2個，跟住有蜜糖豆，有2包，仲有個牛油果，嘿，同埋呢個係咩嚟嘅咧？水果嚟嘅，不過我未食過。好，今日就介紹呢度啦，拜拜。